鬆到會甩落嚟嗰啲褲，而家係啱啱好。加油，心宇！我行你可以望一望，轉頭到你爬紅色啦。但係 lock 住手唔喐嗰啲就唔好學啦。哇，靚晒！呢度你隻右手如果喺下邊咧，你將隻右腳踩呢個位置起身，你就唔使 lock 得咁辛苦啊！而家回翻去右腳喺中間，你可以攞埋呢個先一下，係跟住回左腳，回左腳呢度，係踎低個人攞繩入，踎低入，係隻手咧向上舉起，咁你條繩咪攞得高咯。係啦 ，very good。好嘢啊！左腳喺中間，你就會容易啲做啊！左腳喺中間，左腳 not this 腳。啊，記住左腳喺右腳嘅左邊喎。唔好拉。你仲有個 hold 㗎嘛？唔使伸到咁盡嘅喎，有個 hold 㗎嘛。咁同埋你記得入繩啊！跟住可以過腳啊！唔攞嗰個啦。右手定左手揸呢個㗎？塞，沉低一下，去。彈上。唔好嘆，唔好嘆，唔好猶豫。一下就去，上面個 hold 咁大，甩晒腳都揸到啦。你諗下你煲底嘅時候呢啲咁嘅 hold，點會揸唔到啊？唔磨啦。阿心月啊，你覺得自己唞到個鐘響，你都係覺得未唞夠啊！你去咗佢啦。嚟一下去佢 ，one two go， 即刻兜翻右腳出嚟。係都叻女，唔使搞咁耐咯。點會講唞夠嘅上出嚟？你隻喺呢邊頭啊嘛，呢度啲好靚啲啊嘛，去埋嗰步喺呢度先頭，一下去啦。係啊，飛上啦。係，呢度又有腳 hold 超好唞。呢度又有，呢度又有，呢度又有個半月形。你隻腳咁踎太闊又可以窄啲，又可以踎低。上面嗰個又好唞，呢個又好唞，呢個又好唞，全部都係唞位。除咗呢一步之後，其實真係㗎，因為成條線都係頭位嘅。入繩啊，女！比賽佢又記得佢。我唔知啊，可能佢攰咧都。攰㗎，佢捱啫嘛。係啊。佢又頭先磨。唔好拉起上腳，踎低。control 翻你嘅身體。佢又摸隻手皮。呢度一下轟上去係㗎。摸咗隻手皮。係啊，呢度甩咗皮啊。哦，揸太大力。跟住佢又就住啦，喺度。佢頭先喺度嗰陣時，跟住就住咯，而家佢就。哦，所以
爬到好似奇怪怪咁有少少。係啊，即係盡量嗰隻手唔用力就唔用力，換嗰隻手。其實手唔用力咧，即係我覺得佢一路爬就係隻手太用力啫嘛。係咯，咁隻手唔用力 OK 啊？即係佢就唔用嗰隻咯，用另外一隻咯。